嚟到潮州雖然係話以食為主，但係一味食都唔係辦法㗎。旅行團就點都要揾啲地方去參觀下，咁樣嚟呢度就啱啦。龍泉岩呢個景區，佢好似係一間寺分成好多個殿，亦都似係好多間寺起埋一齊而互不相屬。網上亦都查唔到有幾多資料，不過有講話呢啲廟都係始建於明朝，都有一段悠久嘅歷史㗎。既然有個龍字，山上就點都要整翻條龍先似樣。既然嚟到，就梗係上去打翻個卡先啦。沿路冷冷清清，寺廟都仍然保持到金碧輝煌同埋咁乾淨，睇嚟都真係要有神庇佑先至得。哈，咁係咩神庇佑呢？相信就梗係佢啦，維持住寺廟咁靚嘅門面，冇咗佢啊，就真係唔得噶。嚟到呢度同阿龍哥影張相就可以下山啦。唔好睇呢個景點平平無奇啊！旅行社啊真係費煞苦心，等團友行一段小山路，釋放翻一啲能量，然之後先至可以應付佢一日午餐噶嘛。明白啦嗬？嚟到潮汕有一個地方亦都係必去嘅，就係小公園啦。但係佢一啲都唔少。更加亦都唔係一個公園，而係老城區嘅一個地標同埋文化標誌。呢度全部都係舊式嘅西洋騎樓房，據講係好多歸國華僑尋根嘅地方。而呢度呢，亦都係老汕頭市嘅市中心。成個區呢，係保留中心放射、聚心向海嘅格局，一條一條嘅騎樓街道，保留咗潮汕傳統嘅建築風格。汕頭喺1860年開埠，係最早有市政廳同埋設立海關嘅內地城市之一。呢度嘅中心呢，就係俗稱小公園亭嘅中山紀念亭，係上世紀20至40年代嗰啲海外華僑返嚟發展嘅。我哋一般人去旅遊，又有幾多個係真係關心歷史㗎？都係去睇下呢度有咩好嘢食，有咩好嘢買罷啦。呢條街中心有好多小攤檔，見到佢啲攤檔都係比較臨時性，估計係呢幾日有啲咩特別活動。至於兩旁嘅商店，基本上80%都係同食物有關嘅。咁多食肆，自己未試過嘅就唔講啦。講嘅就一定要自己試過先得㗎嘛。以小公園亭為中心點，其實側邊仲有好幾條街㗎噃，一次過就行唔到咁多啦。今次我就行咗去升平路，因為嗰度有個何媽做嘅綠豆餅，喺網上都幾多人介紹㗎噃，咁樣就梗係要去睇下先至有得講嘅。嗱，呢條就係升平路啦，見到有個幾鮮豔嘅建築，原來係老媽嘅戲台。一場嚟到就唔好放過，一定要入去參觀下啦。
門口就雖然有位姐姐守住，但係就係唔需要門票噶噃。潮州人睇嚟真係唔志在呢啲濕碎錢嘅。見到入邊有好多台凳喺度俾啲遊客喺度休息，行到攰攰地嚟呢度坐下就真係唔錯嘅，仲可以參觀下佢一個幾宏偉嘅戲台。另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，就係呢度有廁所噶。跟住出門往左手邊繼續行入去，就係成條食街啦。約莫係50米左右，就要留意一間叫做老潮興嘅。導遊介紹話佢呢度啲潮州粽好食又有特色。為咗負責任嘅報導，大叔梗係要先試下啦。單一種味嘅鹹香粽呢，就12蚊，而佢特色嘅一隻粽有鹹甜兩種口味嘅，都只係15蚊啫喎。大家睇下張圖，除咗顏色配搭鮮豔之外，味道呢亦都幾好噃，而且細細隻，一啲都唔滯。大家嚟到就一定要試下啦。跟住沿路一直行到落去街尾，就係一間網紅介紹嘅河媽綠豆餅。大叔試過呢就冇咩特別，不過我就唔係網紅，人微就言輕，位置就話咗俾大家聽，嚟唔嚟就等大家自己決定啦。行到呢度見到有檔阿旺嫂，講到嗰啲蠔餅又話正宗又祖傳咁，潮州蠔餅就不嬲幾出名噶嘛。雖然知道晚餐喺度等緊，都忍唔住要試一下。唔試就由自可，一試之下，雖然唔知佢係唔係正宗，但係所謂祖傳秘製已經流落咗香港啦。分別就係佢哋用嘅蠔仔呢係大隻啲，但係喺香港食到嘅口味一啲都唔輸蝕俾佢㗎。轉下頭見到燈都着晒，係時候要趕下一個行程，就係晚飯啦。講明潮州之旅係一日午餐，淨係講食乜嘢啊，都要講10分鐘，足夠開多一集啦。陣間食嘢呢，嗰度呢係咁樣嘅，每人一鍋呢個牛肉湯女寶鍋。如果有4位係唔食牛肉啊嘛，咁我哋呢就會轉成呢個清水嘅火鍋，一人一鍋嘅。咁唔食牛肉呢，到時會轉成啲雞肉啊、魚蛋啊，同埋啲蝦啊諸如此類咁樣一份俾到大家。青菜呢，佢有啲菜真係任食嘅，例如呢個牛肉嘅肥牛同埋吊籠。肥牛呢同吊籠呢係我個人至中意食嘅。嚟到呢度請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